原來係26樓，唔係25樓。我哋今晚係住呢度。拜拜。我哋嘅行李，今日嘅行。Hello。早晨得化個妝先，跟住落去食早餐。個係我今次帶過嚟嘅嗰啲底妝，就係呢度啦，包裝包。早晨，而家準備落去食早餐啦。晏啲就準備落去滑雪啦。而家準備出發去滑雪啦，拜拜。